大家好，又係我收錢啦。今日嚟咗台車咁啊，呢台車嘅故障點咧就係異響。咁啊，去街下嗰時有嗰啲電流聲、呼聲響。咁啊，去好多地方整過啦。咁啊，水泵、軸承、皮帶全部換過晒，故障點依然存在。咁啊，經我哋頭先嚟檢查過，發現原來係呢個發動機入邊傳仔嚟嘅電流聲。咁我哋而家拆一個發動機睇睇入邊係邊樣壞咗咯喎。呢個發動機都好新淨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查一查，大家有冇睇到？呢個係123，佢呢個係6管嘅。咁我哋直接換翻一個12管嘅整鬧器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去買個翻嚟咧。嗱，呢個12管嘅整鬧器就買咗翻嚟啦。第一個睇啦。嗱，呢啲係全部滿晒嘅。咁我哋而家磨開嗰啲，跟住焊呢個上去，就問題可以解決嘅，解決異響。嗱，咁而家磨啦，咁啊依家拆嗰啲一齊睇。呢啲6管嘅充電唔夠用嘅，啲電流聲好大。嗱呢個，咁啊我哋而家係直接換呢個12管啊過去，咁啊佢用到台車報廢都唔會爛噶啦。嗱，咁而家已經焊咗晒啦。嗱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上面6個，底下6個係12個。咁我哋而家改咗呢啲，裝咗晒呢個係勁神爽噶啦。嗱，咁而家呢個發動機就裝好啦，咁啊而家裝翻上去，着車試試。嗱，咁呢個發動機已經裝好咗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着車聽聽，睇佢仲有冇之前嗰種電流聲，之前一着車就 VV 聲響嘅。嗱，一打嘅已經係着火啦，咁啊，而且嗰種電流聲係冇咗啦，嗱，依家係非常平穩嘅，可以證明我哋換咗呢個係非經鬧電嘅器係有效果嘅。